自從2020年甩拖之後，今年44歲嘅姚子羚終於覓到新歡。佢與已故一代武俠巨星徐少強嘅42歲仔仔徐偉棟共抱姐弟戀，事後兩人亦風騷直型，有發展嘅空間。有愛情嘅滋潤嘅姚子羚如沐浴春風，早前還相約好姊妹黃智雯同埋胡佩瑋一齊慶祝脫單。不過據悉徐偉棟原來曾經秘密跟導演王晶嘅女兒黃海芹前名黃子涵有一手，兩人更被拍到甜蜜逛商場。然而這段富二代情緣快來亦快去。2018年，姚子羚跟拍拖3年嘅億萬富少鄭子邦分手，嫁入豪門塔 Q 後，又不慎踏上人夫，最終要火速斬纜。縱使情路崎嶇，但佢坦言對愛情仍然有憧憬，唔係要揾一個人結婚，而係要遇到一個適合自己嘅人。而姚子羚被撻咗年青佢2歲已故一代武俠巨星徐子強同埋一代花旦雪梨嘅兒子徐偉棟。當日兩人並肩而坐跟親友嘆茶，繼而孖實逛超市，再返上樓，情侶關係躍然紙上。2022年，兩人因為拍劇集《狀王之王》而結片緣。期間徐偉棟喜歡拍攝，於是經常為姚子羚影沙龍，由此交往漸多。加上齊齊出席朋友間嘅聚會，兩個寂寞嘅心便越走越埋。兩人就統一口徑回應，表示當日由於朋友新屋入伙而相約飲茶。至於對朋友男方面嘅感覺，姚子羚直說拍劇嘅時候相識，阿棟都係一個好男仔，大家都會有發展嘅空間。佢係我傾得埋嘅好朋友。一邊廂，徐偉棟亦不避嫌疑，表示對女方亦有好感。二鈴當然係一個好好嘅女仔，嚟啦，大家俾啲空間佢哋去了解一下，多謝你哋啊！不過除咗姚子羚之外，原來徐偉棟還曾經搭上星二代黃子韜。早年被拍到徐偉棟同埋黃子韜喺尖沙咀嘅商場拍拖，一杯雪糕兩個人食，挑選自己心水嘅貨品互陪，仲有商有量，對熱戀中嘅情侶甜到漏。不過兩人嘅戀情快嚟快去，因為了解後對方發覺性格不同，所以最終都係和平分手。